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Ivy，我係嚟自於香港嘅。我本身學習緊一個日本古法嘅手療，佢個名叫做人神術，係一個執行師嘅資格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拍呢段片嘅原因咧，就係眼見香港近來都有好多自殺嘅個案，咁我自己睇到呢啲新聞咧，就覺得好痛心同埋惋惜嘅。所以特登今次拍呢一段片出嚟啦，就希望可以分享翻一啲好簡單嘅方法，透過我哋雙手去觸碰我哋一啲身體指定嘅地方，去舒緩我哋內心好激烈嘅一啲情緒。首先，我哋分享第一個嘅步驟就係掂住我哋手腕呢一，咁佢咧就會喺我哋嘅尾指下面對落手腕呢個位置，咁我哋輕輕去掂佢就可以做到個效果嘅。咁當我哋掂佢嘅時候啦，我哋慢慢呼氣，再慢慢吸氣。呢一個嘅作用咧係其中咧係可以協調我哋嘅神經系統啦，放鬆我哋嘅心靈，同埋我哋恐慌嘅情況嘅。咁唔係話你一掂佢就即刻可以舒緩到㗎，你係要俾少少時間，等身體咧可以內部有一個嘅調整啦。咁你掂完一邊手，亦都係掂另一邊手。如果你平時你出街日常生活咧，你唔需要特登舉高隻手㗎，你就咁樣輕輕掂一掂，握住個手腕就已經做到個效果㗎啦。分享第二個嘅步驟就會係喺我哋嘅腳背嗰度嘅，你會見到我左下角嗰度有幅圖啦。咁嗰個位置就會係喺我哋嘅尾指連埋第四隻嘅腳趾，一路沿住個腳背向上掃上去咧，你會摸到嗰個V 位嘅交匯處嘅嗰個位置，你就攞手指頭就咁輕輕咁樣去觸碰佢啦，唔需要用力猜㗎。跟住你就係放鬆個人，慢慢咁呼氣，再慢慢吸氣，咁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舒緩情緒嘅效果啦。咁另外第三個嘅步驟咧，就你會見到我中間嗰幅圖咧有兩個人仔嘅。咁第一個咧，你會見到寫喺個架底個位置咧寫住26號嗰個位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即係你遞高我哋嘅右手啦，咁你咧就攞隻左手去掂住我哋嘅架底下面肩胛骨邊嗰個位置，你見紅色點嗰度就係噶啦。咁另外一隻手咧，你可以咧掂住我哋個腹股溝，咁你會見到咧隔籬嗰幅圖寫住15嘅位置，你都係右邊嚟嘅。咁嗰個咧就係我哋個比納，即係我哋隻腳同埋個肚之間嗰個接位。呢個第一個選擇啦，又或者第二個選擇咧，交叉手掂住兩邊腋下都得，就係右上角嗰個位置。咁又係啦，我慢慢呼氣，再慢慢吸氣。咁呢三個動作咧，你可以一次過做晒佢，或者分開做都得嘅。咁尤其是係掂住手腕呢一個位啦，呢個好方便。咁你咧可以平時搭車啊，或者你翻學嘅時候覺得緊張，你都可以咁樣去掂住咧，都可以做到個舒緩嘅效果嘅。咁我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試做嘅時候出現到一啲狀況，或者都係有少少唔明白嘅，歡迎你咧可以私下咧喺 IG 啊，或者喺 Facebook 嗰個 Messenger 嗰度可以聯絡到我嘅。最後我喺呢度再提提大家，喺施作任何人神術嘅步驟嘅時候，你要明白到呢一個係一個日常保健嘅方式，去維持你身心嘅平衡。絕對係唔能夠去取替現有嘅主流醫療。如果你喺個情況係嚴重同埋緊急嘅話，記得係去揾專業人士去幫助你。多謝大家去收睇呢一個嘅視頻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身心愉快。